呢排咧節瓜當造啊嘛，順德杏壇桑麻村嗰啲黑毛節瓜咧最好食嘅。呢啲節瓜喺普通市場係買唔到㗎，全部都入晒啲高端私房菜啊，或者啲會所入邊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兩道餸，一個係節瓜老火湯，一個咧就係節瓜蝦米粉絲煲。唔單止有靚湯飲，並且嗰啲湯渣咧又做餸都好正㗎。啲黑毛節瓜佢皮好薄嘅，你睇手指刮都刮到啊！所以我哋咧用刀輕輕咁喺度刮就得㗎啦，千祈唔好刨佢啲皮啊，因為啲瓜嘅香味喺晒喺度。一開三，一碌一碌咁樣煲，靚好多㗎。切開晒佢咧，一煲咧節瓜會爛會溶嘅，冇咁靚。成碌節瓜切斷，係啊，幾靚仔。最緊要咧，佢煮嘅時候咧，啲表面啊會散發一陣花香味啊，而且咧腍甜啊。跟住咧，我哋再備啲豬脊骨、新鮮雞腳、豬踭煲淋咗飲豉油油啊，一流啊！仲有呢個粉腸，不過今日啲靚粉腸係咁多。仲有咧花生、眉豆、2粒蜜棗同埋少薑片，仲有少少瑤柱添。呢個係調味啊，靈魂之所在啊！成個湯嘅。首先咧，將啲蜜棗薑片倒落去，跟住再放啲豬骨，新鮮靚嘅土豬骨咧，我哋唔使飛水嘅。跟住再放啲雞腳，跟住再放啲豬踭。然後咧，再放啲花生落去，放啲眉豆，跟住礦泉水，煲佢1個鐘先，將啲骨頭同埋雞腳嘅味道煲咗出嚟先。哇！啲湯滾啦，跟住咧將表面呢啲浮沫咧撇一撇佢出嚟，撇完啲浮沫之後咧，冚翻個蓋，煲佢1個鐘。咦！你睇睇，掂水啊！啲湯啊，煲咗1個鐘頭。而家咧將嗰個粉腸懟落去，跟住將啲節瓜懟埋落去。而家先放瑤柱啊！再慢火煲佢30分鐘，哇！搞掂，煲到啲雞腳鐵骨個零鐘有咁效果。最後咧落鹽調味得㗎啦嚇，乜都唔使落。啊，正啊！啲節瓜都剪牛雜啲蘿蔔咁啊，有幾靚。哇！順德嘅杏壇桑麻黑毛節瓜咧，真係佢啲節瓜味好香，又香又滑又濃甜，滾落煲完湯仲有啲香味。即係嗰啲係食材嘅啲甜，唔係話落糖嘅甜味啊！試下粉腸，呢個粉腸又飲豉油油啊，哇一流啊！所以呢個湯咧又可以做餸又有湯飲。除咗煲湯之外咧，而家同大家分享一個就係節瓜蝦米粉絲煲。咁我哋備咗啲咩料咧？首先將啲節瓜咧切咗絲嘅先。粉絲、紅蘿蔔絲、香芹、薑葱、蒜、香菇、蝦米同埋瑤柱啦，有啲瘦肉絲，我哋將呢啲搞成醬嘅嘢。紅色嘅就係南乳，白色嘅係腐乳，然之後做底味。嗱，然後再放少少蠔油、少少糖、少少鹽，再有少少豉油。呢個醬就咁簡單。啲瘦肉絲咧，先用啲鹽糖醃一醃佢先，打少底味落去。猛鑊陰油。先將啲豬肉放落去爆香下佢先，爆香咗又兜起佢備用。爆香啲料頭，跟住落啲蝦米，啲瑤柱同埋蝦米咁爆啊，激發咗香味啊！然後再落少少酒落去提香，跟住又落呢個節瓜絲、紅蘿蔔絲，大火翻炒，跟住落少少水，將啲節瓜燴腍佢。又落少少香菇絲落去添，增香啊！啲靚嘅節瓜咧，一邊煮咧一邊聞到啲香味㗎啦，有花香味啊！然後咧將啲腐乳、南乳醬落去，啊！一路激發晒香味出嚟。而家啲節瓜絲咧有啲開始腍啦，將啲瘦肉絲懟埋落去。OK， 然後將啲香芹懟埋落去，粉絲懟落去。而家咧再開個薄芡，大火收汁，再落少少包味油。哇！一定咧要將呢個砂煲燒到夠熱啊！再倒呢啲炒好嘅節瓜絲落去，追香佢。哇！再加翻少少葱花，完成。節瓜仲有好多煮法㗎，咁有煲湯啦、燜啦、又蒸啦、
炒啦，前嗰排啱啱出咧貴少少，呢排係平啲。咁我哋都隨行就市，跟住行情走。咁佢平啲我又即刻平啲。只有係靚嘅節瓜，佢先起到種粉糯沙沙地嘅感覺，並且有花香。之前咧我哋嗰啲節瓜咧，因為我訂嗰幾個堂咧又供唔切啊，有啲朋友仔等咗好耐。咁呢排咧可以供得切啦。咁有興趣兄弟可以而家落單啦，我哋可以做到聽日發貨後嘅到我哋手嘅。